Hello， 大家好，我係莎莎。咁今日呢一條片咧，主要係講翻我喺一啲10蚊店嘅變化版，即係例如 Daiso 啊、100 yen 店啊，買到呢一啲比較平價嘅夾貼。咁我就想比較下喺日本、韓國買到嘅夾貼咧，邊一隻好用啲，同埋一啲我少少嘅心得分享嘅。好，咁我哋就逐一同大家講下啦。咁喺日本100 yen 店見到嘅夾貼咧，其實都大同小異。之前都講過好多次，我對佢哋都冇乜太大嘅好感，因為普遍都比較乾硬，好難貼服到我指甲嘅弧度。眼前呢4款咧都係我喺韓國 Daiso 買翻嚟，咁佢哋嘅價錢都印咗喺上面，唔使照燈嘅話咧，呢隻2000 won 就特別平嘅，其他都係3000 won。咁當中我試過覺得最好嘅咧係呢兩個，我估佢應該係 Daiso 自己出嘅品牌啦，因為佢冇特別寫佢咩牌子。咁我先講講點解我覺得呢兩隻 OK。呢一個咧係同一啲卡通聯成為主嘅，咁我見到就有呢個 Hello Kitty 啦、Melody 啦、有 Little Twin Star 啦。雖然佢嗰個貼紙咧係咁嘅樣，但係咧好神奇地打開入邊佢係有密封㗎，咁所以就唔會有嗰一種乾硬咗唔貼服嘅問題啦。佢都係比較膠質嘅夾貼啦，咁所以去到我食指呢一類弧度比較大嘅邊位咧，都係有少少翹。咁但係以佢咁平嚟講咧，我又覺得佢嗰個表現已經比起即係之前淘寶買或者係日本 Daiso 買嗰啲貼紙好好多㗎啦。用咗5至7日咧都 OK 嘅，係側邊位有少少翹啦，同埋指尖開始有少少磨損嘅啫。咁唔使封塵，卸甲亦都好方便嚟講咧，幾推介，性價比很高嘅一個夾貼嚟嘅。咁尤其如果有你中意嘅公仔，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啦。咁而呢一款3000 won 咧有少少呢啲貼飾嘅，佢就係20貼啦，就有3個呢一啲咁嘅 pass 嘅鑽飾，大家可以見到係真係好薄好薄嘅，比起其他嘅一啲膠質嘅貼紙係更加薄。咁所以咧出奇地係貼服我嘅指甲型，同埋佢就算冇用封塵啦，佢嗰個光澤度咧都還 OK 嘅，2-3日就會似甲油嗰個感覺。但係我覺得即係以幾千 won 嘅一個夾貼嚟講，佢嗰個光澤度都已經算好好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貼咗呢啲貼飾，或者你想個光澤度真係 keep 得好啲嘅咧，你都可以選擇喺佢上面再有一層嘅封塵，因為佢好透薄。咁所以洗完頭之後咧，係真係見到指尖嗰啲位明顯係有少少嘅耗損嘅。如果你真係覺得個花款好靚，你想 keep 耐啲嘅話咧，搽咗封層咧1-2個星期，我覺得都絕對冇問題嘅。咁呢個我係好推介大家可以去試嘅。而好快講埋呢兩個啦 ，OAOO 呢個咧，我係俾咗3個大交叉佢嘅。佢嗰啲款式唔算好多啦，同埋咧呢一個粉紅色已經係我揀無可揀之下覺得最自然、最正常嘅一個顏色嚟㗎啦。其他嗰啲我本人覺得我 carry 唔到嘅一啲款式嚟嘅。佢嗰個夾貼係比較偏厚，啱啱貼上去嘅時候咧，輕易按壓就 OK 啦，都貼服得好好。咁但係咧貼咗上去，我諗5-6個鐘度啦，佢突然間就開始翹邊喎。咁我嘗試搽一啲透明指甲油喺下邊，睇下可唔可以黐翻實佢，都係唔得，因為佢真係好硬啊！我夾硬去瞓覺啦，第二朝起身已經見到甩咗2-3塊啦，所以我都測試唔到佢個持久度啦，或者佢卸甲嗰個情況。剩翻呢幾貼其實我都唔會再用噶啦。而最後呢個 Nail Story 咧，當時咧見到有幾個款我都覺得幾靚㗎，咁最後我就只係買咗呢一個好冬天嘅一啲格仔紋啊咁樣嘅款啦。佢呢一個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嗰個凸起嘅花紋咧，無論係白色呢個嗰啲格仔線啦，同埋呢一度嗰啲織紋咧，都係非常之立體嘅。佢嗰個夾貼咧係比我想象中透薄，介乎於呢兩個嘅中間，咁所以貼上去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幾貼服。不過咧，佢光澤度就麻麻嘅，出乎我意料地，佢啲金屬花紋咧，我以為佢會磨蝕啦，但係好犀利喎！佢隔咗1個星期都完全冇磨甩嗰啲金色，反而係指尖啊、白色呢啲咧就磨得都幾明顯啦，約莫1-2日度啦。咁所以呢個夾貼其實都 OK 嘅。如果大家覺得嗰啲設計感幾靚啊，又想要呢啲立體花嘅話咧，一定要用封塵先至好用呢個夾貼咯。咁另外佢仲有一個小嘅缺點咧，就係比起任何其他牌子都明顯短啲嘅。咁所以如果你嘅指甲係稍微長少少嘅女仔咧，就可能唔係好啱啦。嚟到呢個凝膠夾貼嘅部分，左邊呢邊係喺日本買㗎啦，右邊呢兩個咧就喺韓國買嘅。Daiso 嘅凝膠夾貼300 yen 1 pack，
香港都有得賣。之前我試用咗第一次，亦都出咗一個 IG post， 應承咗大家我會想再試多一次先，睇下係咪個別例子。我都順便試埋呢個腳甲貼啦。Daiso 呢個呢，我係俾咗個交叉佢嘅。咁主要原因呢，係因為光澤度真係好差，即係我貼得 gel nail 我都係想佢要一個高啲光澤感啫嘛。如果你似甲油咁，我不如貼翻嗰啲唔使照燈嘅普通甲貼，係咪？光澤度低呢，我覺得係一個死罪嚟嘅。色差嚟講就還可以，同佢呢個平面圖嘅色差都冇乜嘅。300 yen 咧係有12貼啦，不過普遍咧都係一啲比較偏細少少嘅 size。如果你隻手大少少嘅女仔咧，未必真係可以用到咯。咁而第3、4日度啦，開始會有缺口啊，即係咧貼咗上去之後咧，唔係上面磨蝕，而係成忽咁樣刮甩。咁啊1忽、2忽、3忽咁樣。我為咗測試起見咧，先死忍到第9日去卸嘅。腳甲就會好少少嘅，因為可能即係腳趾你冇咁容易磨蝕。係我腳趾公個位咧，就好似 around 6至7日度啦，都開始出現有少少缺口。咁但係其餘嗰幾隻細腳趾咧就冇乜嘢嘅。如果大家夏天着涼鞋嘅時候咧，咁我覺得腳甲都可以一試嘅。同樣價位3000 won 嘅咧，我哋就講埋呢一個咧係喺韓國 Daiso 買嘅，佢叫 Gel Nail Ring Ring 咁樣啦。第一眼望到呢個花款就超級中意，就買咗啦。Pure Two 湖水綠嘅一個甲貼嚟，同樣我都出咗一個 IG post 嘅，佢就多少少嘅，佢有16貼，啲 size 都比較親民啲，一般大細手嘅女仔咧都可以用到呢一個甲貼嘅。咁但係因為16貼啦，所以你基本上都係只可以用到一次嘅啫。一貼上嘅時候咧，我覺得係超級驚豔嘅，佢嗰個貼服度好好啦，跟住照完燈出嚟嗰個光澤度咧，一開頭係覺得好唔錯㗎。但係咧第3、4日度咧，我就見到佢面個風塵咧開始有啲刮花，佢唔係平時嗰啲話會慢慢磨蝕咗似甲油 feel 咁樣喎，而係真係會見到有幾條刮痕刮花咗，有啲唔係咁好睇啦。咁同埋去到第4、5日度啦，就我洗頭嘅時候咧，發覺個邊位開始有少少翹起，同埋會勾頭髮。我根據佢呢度嗰個指引咧，係聲稱話要照1至3次60秒，即係3分鐘度啦。聽佢話照足咗3分鐘嘅。一開頭覺得啊都 OK 啊，即係摸落都硬硬地咁樣，唔知係咪我沖涼嘅水比較熱啦？佢竟然軟化翻喎。咁於是我去到第9日諗住卸嘅時候咧，我就貪得意試下，當佢好似普通甲貼咁喺水流下面搣起佢啦。好神奇，佢真係可以就咁搣得起，而且搣完之後咧，我啲指甲都冇花冇傷到，佢就好似變翻普通嘅指甲貼咁樣。同一個死罪就係光澤度差，佢會有刮花嘅情況啦，同埋佢亦都唔持久，去到第4、5日度咧開始翹邊同埋會勾頭髮。咁啊平心而論啦，咁啊3000 won 嚟講唔算太差嘅，只係佢個表現又唔係特別好，咁我就覺得呢兩款咧其實我都唔推介嘅。咁可能真係1分錢1分貨啦。呢兩款係500 yen 同5000 won 嘅咧，就真係表現好好多。呢兩個咧，其實我都推薦大家去試嘅。尤其係如果新手未試過 gel 甲貼嘅話咧，爭個少少錢就唔好慳，唔好買呢啲300 yen 嘅啦，買呢隻500 yen 嘅，你先至真係體驗到咩叫做 gel nail 甲貼。咁先講咗我買先嘅呢個，雖然喺韓國買，其實咧佢係一個美國牌子嚟嘅 Kiss New York。我後尾喺日本咧，其實都見到有得買，但係日本就賣貴好多啦。我記得好似成1400、1500 yen 左右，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啦。但係韓國買咧，Daiso 只係賣5000 won，而且咧佢係有24貼，即係其實可以貼到2次。你除翻開，其實仲平過呢一個咯。佢嘅款式咧都係比較大路啊、大眾 feel 呢一啲啦。咁佢嗰個包裝咧都係一個遮光袋咁樣。低溫個係密封嘅，咁然後咧就會有2張各12貼嘅甲貼。呢一隻比起其他嘅牌子稍為薄少少，佢比較柔軟啦，透薄易貼，亦都可以貼服到我嘅弧度，光澤感咧都非常之好嘅。少少挑剔咧就係佢比起嗰個平面圖咧淡咗啲啲嘅，比較偏向自然風一啲嘅。佢少少透出我指甲嗰個游離線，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佢個封層咧其實都係會有少少被刮花個情況，有花紋呢啲就還好嘅。係正式呢個咧就會明顯啲啲啦，兩者相比咧佢冇呢個咁明顯嘅。第6、7日啦先至會有啲啲嘅磨損同埋輕微嘅卡頭髮，咁亦都係一啲我覺得唔嚴重嘅程度咯。而佢嗰個黏性咧真係明顯比較強嘅，咁 that's why 佢都可以撐到1個星期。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咧性價比嚟講咧真係好高，特別係佢嗰個貼服度真係做得好好，新手你冇乜技巧嘅情況下咧都可以 keep 到1至2個星期冇乜問題。
嚟到最後一個啦 ，Daiso 旗下嘅另一個 line 就係 Free Cons， 而佢咧係500 yen 嘅，佢唔係 Free Cons， 佢就係咁樣有20貼啦。不過咧佢嗰個長度咧明顯比起其他牌子短啲嘅，咁所以咧指甲係稍微長啲嘅女仔咧要特登剪短啲去就翻佢咯。闊度大細就 OK 嘅，剩翻呢10張咧係夠我用到1次嘅，咁所以係用到2次嘅情況下咧仲抵過300 yen。大家見我揀咗呢2個款都係比較柔和同埋花花為主嘅設計啦，即係日系嘅美甲，冇歐美咁明顯嘅色彩咁誇張嘅。嗰個厚度咧同頭先 Kiss 呢隻差唔多，都係好透薄啦。不過貼咗上指甲咧，會比起平面塗望落去咧係淡色啲啲嘅，都會稍微見到游離線。佢嗰個黏性好好，光澤亦都好好，基本上7日咧係冇問題嘅。咁過咗第7日之後咧，我就見到嗰個指尖嘅位開始有少少磨損啦，同埋亦都係洗頭嘅時候後面有少少嘅卡頭髮，但係亦都係啦，唔嚴重嘅程度。搣嘅時候咧，吊起少少個邊用卸甲水咧就可以卸到噶啦。介紹呢度係有講用 UV LED 燈又得，或者你用自然光去硬化佢都可以嘅。為咗測試，我梗係2種方法都試過啦。咁用 UV 燈就變咗同普通嘅 gel 甲貼冇分別啦。而用日光嘅話咧，我係朝早貼咗先至出門口翻工嘅。咁佢未硬化之前咧係會有輕微少少嘅回縮情況，中間真係有日光曬到嘅時間約莫係15至20分鐘啦。翻到公司佢已經硬化咗啦，即係用自然光都真係 OK 喎。如果你係好怕曬燈會曬黑嘅女仔，呢一個 Free Cons 似乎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咯。呢一個咧我都係好推介嘅。2個差唔多價錢，揀邊個好？嗱，我覺得首先就係一個喺日本買，一個喺韓國買平啲。當然要睇你去邊度啦。你去日本買 Free Cons 隻 Anlux 咯。咁如果我兩邊都會去，咁買邊隻好啲呢？我就覺得係 Anlux 呢一個咧係有少少優勝之處嘅。我覺得香港女仔普遍都係中意呢一啲比較日系啊自然風多啲。咁同埋咧，我會覺得佢可以用日光嚟硬化呢一點咧，都做得好唔錯。真係未試過想試下嘅咧，我會好推薦你試 Anlux 呢一隻。好。咁話咁快咧就講完咗喺呢一個日韓嘅平價鋪買到嘅各種甲貼啦，同埋 gel 甲貼嘅一個比拼啊，同埋感想分享。唔知大家覺得即係咁樣夾埋幾款做下一啲比拼，定還是真係分返開可能一條片去講下呢隻甲貼佢詳細少少嘅一個特性啊、優點缺點啊，咁樣去分析，大家會中意啲嘅。希望大家可以喺 comment box 或者 IG 嗰度留言話俾我聽，咁我以後拍其他嘅一啲比拼片嘅時候都可以參考翻咯。咁以上就係今日想分享嘅嘢，希望都幫到大家啦。我係莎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